我張飛係5月29號星期一中午買嘅，咁佢又撈緊出嚟啦。然之後，仲有飛嘅喎，係咪？嗱，二等座仲有184張飛喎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咁啊穿過呢個半戶外一部分，咁啊到得到㗎啦，喺圓方幾好喎。嗱，所有海關咧我過齊啦，咁啊而家咧最後就去坐高鐵。喂，呢度多人嘅喎，我係分配咗輯 A 嘅，你睇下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而家勁啊，朝頭早6點8個字。咁今日咧，我會快閃香港一日嘅。我而家就出發去廣州東站坐火車去香港。咩？我啊醒啊！星期一嗰陣咧買咗飛㗎啦，咁啊唔使去到時冇飛啊鬧交啦嘛。我哋先去便利店買份早餐先，因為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東站唔同以前啊，以前係有大家樂啊嗰啲買早餐食，而家冇㗎啦嘛。咁啊買份早餐穩陣啲。大家睇下條街冇乜人，冇睇見個天咁光，因為而家係夏天，個天咧5點幾，差唔多6點就天光。我咧用咗30分鐘左右就嚟到廣州東站啦。咁啊真係冇乜人喎嚇。嗱，而家係7點22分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張飛係5月29號星期一中午買嘅。咁如果我忽發奇想，依家仲有半個鐘頭就開車啦。究竟仲買唔買到飛去香港咧？又帶大家睇下。嗱，好簡單嘅啫，購票咁咪確認購票，然之後西九龍下一步咁即係今日啦，係咪？咁佢又撈緊出嚟啦。然之後，仲有飛嘅喎，係咪？嗱，二等座仲有184張飛添啊！咁睇嚟咧，我咁早買咧，都有點兒心急啊，幾方便。咁當然啦，可能因為朝頭早飛呢個班次多車啫，我哋揀，譬如話，嗱呢度睇見啦，所有二等座其實都仲有飛嘅喎，係咪？二等座仲有飛，方便喎。好，咁我哋如果話買完飛就我過安檢啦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因為都好多年㗎啦，其實只要你揸住身份證咧，係可以直接入站嘅。咁唔知香港觀眾同我哋有冇唔同啦？我哋入咗站先。咁安檢我過咗啦。我嘅車咧係叫做7點56分開車嘅。咁而家7點25分，面前咧就係過安檢嘅地方，安檢已經過咗啦。咁去前邊入站，咁後邊部分咧就入咗站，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同埋睇見咧唔多人嘅喎，幾好喎。乘候車的旅客在閘機前摘下口罩，放置身份證，上4樓候車室等車。哇！直接拍卡真係快啊嚇，完全冇話上次咧，我哋喺深圳嗰啲樣衰嘢嘅。咁啱先我睇咗下，原來4樓呢度咧，除咗去香港西九龍以外咧，仲有去深圳福建都有嘅。咁所以會見到有其他乘客嘅。呢嗱跟住箭嘴就得㗎啦。咁因為而家未到候車時間啦嚇，所以咧我哋就要喺度坐先。呢度就寫住香港西九龍候車區，你喺度等就得㗎啦。咁喺呢度等嘅好處就係你可以更快地知道架車埋站咯，我哋準備上車喎。呢度有塊牌寫住嘅。咁同埋地方都 OK 大嘅喎嚇，唔會話好似其他一啲火車站咁咧逼結嘅污糟邋遢嘅。呢度就比想象中好得多。嗱，如果冇晚點嘅話咧，我哋去到香港嘅時間應該係10點前就可以到㗎啦。9點8個字啊，咁其實都比想象中快。我記得以前坐和諧號去到羅湖，再坐火車，然之後去到九龍啊，哇耐啦嚇！咁話說咧，今日我點解要去香港？其實咧就係咁嘅，我就約咗個朋友攞翻一啲嘢，一個舊同事佢俾翻啲嘢我。咁然之後，其實疫情過後咧，大家都已經互相喺度約緊㗎啦。咁佢又拖時，我又拖啦。一人又話佢唔得閒，一陣又話我唔得閒。咁所以咧就一路拖到今日為止。我就諗住，喂大佬，遲啲天氣好鬼熱㗎。咁趁住今日就過咗去完成咗佢啦，攞翻啲嘢。咁至於攞嘢嗰部分，我梗係唔同大家拍啦，係咪先？我老友都唔同我制啦。依家呢個時候咧，我食個早餐先。咁去到香港基本上嘅範圍咧，我會圍繞喺西九龍應該係中銀附近嘅。咁佢約咗我，佢有同我講地點嘅。
嗱，車未開，咁啊又同大家睇下東站個樣啦。哇，大喎個候車室，其實我應該係未上過嚟呢個大廳嘅。咁佢哋以前呢度應該係長途火車嘅，即係坐去潮汕嗰啲嘅。如果我冇記錯就咁然之後第4候車室就喺呢度啊，呢度行過去就係坐高鐵去香港西九龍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如果家住喺海珠區嘅觀眾，咁其實去南站會更方便，因為南站咧嗰部車會更快，停一站會更少。而且咧全程只需要1個小時嘅啫，同樣時間出發，差唔多同一時間出發啦嚇。其實可能9點多少少已經到㗎啦。至於我哋今日坐呢個咧，係差唔多10點先到嘅。咦，已經開始 call 人上車咯喎！呢度啊，冇錯。仲有10分鐘20分鐘咁就開車啦，咁我哋入站。好，咁我哋咧係3號車廂嘅。咁啊，驟眼睇埋去還 OK 啦嚇，起碼冇上次喺深圳翻嚟咁誇張。上次深圳咧係爭啲上唔到車，不過佢肯定會等埋我哋嘅。咁同埋啱先喺候車室落到嚟之後咧，全程都唔使話上樓梯級嗰啲咯，有手扶梯嘅，係幾方便嘅。前邊呢度應該就係3號車廂啦。嗱，而家7點9個字，我上咗嚟火車揾到自己個位啦，咁啊還算方便嘅。車亦都唔算話太多人啦嚇。然之後喺呢度去到香港嘅票價好似係215蚊嘅。老實講，其實都唔算話太平嘅。不過咧就快咯，始終都係高鐵嘛。咁大概2個鐘頭車程，唔需要2個鐘頭車程嘅，1個鐘頭40分鐘左右啦嚇。咁我哋去到香港過咗海關，再慢慢同大家講嚇。話咁快咧出咗站喎，真係方便喎！而家過關咧超快啊！最大阻滯就係前面嗰個排喺佢前面嗰個人唔識用嗰啲機咯，因為佢要擺個卡落去啊嘛，超級方便。過關唔同話以前好恐怖嚇，而家又唔使見人啦嚇，淨係掃嗰部機就得㗎啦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應該係柯士甸地鐵站啊，咁好明顯我係唔知道點樣坐地鐵嘅。咁唔緊要啦，我要去嘅地方咧，其實行路都到得到嘅。而家10點鐘未夠，咁我哋過去先啦。我而家咧就喺呢度，咁我大概要去百家士街附近嘅，即係中銀香港附近啦嚇。咁啊慢慢行啦。咁話說係咁，香港唔識路都好正常嘅啫。最熟就係沙田係啊，啲姑媽啊親戚啊全部住沙田，同埋黃泥涌道係啊，有親戚住嗰度，其他地方都係大概咁上下記得嘅嘢。咁可能因為近高鐵站吧嚇，所以呢度附近咧感覺上啊好多講普通話，同埋咧過關嗰啲姐姐咧，即係佢哋應該係香港入境處嘅 staff 嚟嘅，咁都唔會唔識講普通話咯，似乎比我還要好添。根據地圖顯示咧，我估應該喺呢度出去吧嚇。如果有香港觀眾睇緊嘅話，就笑下我咧，可能唔識都唔出奇，因為我係睇住呢個嚟嘅啫。而且咧，而家地下睇到下啲信號都唔係好清。3年冇嚟到過香港，我諗我唔止3年，我都已經唔記得幾耐啦。我而家所在位置廣東道。咁今日嘅影片咧，其實真係記錄下我嚟香港嘅日常嘅啫。至於你話，哎呀，我推介邊個餐廳，傻的嗎？傻的嗎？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啦。感覺上好似冇廣州咁熱啦嚇。即使呢度高樓大多啲，可能係近海邊吧。唔知有冇呢個原因？廣州咧就老城區嘅樹多啲咯。我哋過去就真係百家士街嗰邊啦。咁啊，唔知會唔會經過
我心心念念嘅澳牛，如果係有機會嘅話，我可能會買一份帶走食嘅。咁但係坐低就不必啦，我仲要影嘢啊，黐嘅咩係嘛？澳牛啊，搞錯咗，應該係繼續呢個方向往前行先得。喺呢度轉左嘅，咁啊因為呢度係官涌街，我應該係會繼續往上海街、廟街、吳松街嗰個方向。好啦，咁啊朋友咧就已經送走咗啦，佢亦都送走咗我啦。咁啊完成咗，接落嚟就而家係11:48，咁啊係時候要揾啲嘢食噶咯喎嚇！我而家呢個咩位置咧？呢度有個公園仔，有啲綠瓦嘅屋個喎。呢度應該叫聚芳街休憩花園，冇錯啦。好明顯咧，我唔知喺邊，我淨係知道喺九龍啦、新界啦，定係香港。咁呢度應該係屬於九龍吧？勁喎，別有洞天喎！啱先我喺外邊呢條路行過嘅，都熱鬧嘅，同埋感覺上冇翻到去廣州咁遠咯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件事情就係、我要做一個嚟到香港遊客必做嘅事情，就係、買藥啊，俄羅納英膏啊。呢度對面寫住油麻地分局，咁應該係油麻地啦。咁由於我對於香港肯定唔係好熟悉㗎，我只係漫無目的咁行下啦。咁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就係、我仲未訂車飛翻去啊，諗住咁易唔緊要啦，去到又或者坐到廣州南站都得嘅啫嚇。嗰啲到時講係一啲大家關心嘅事情啦。究竟喺東站咁樣坐高鐵啊？我會叫高鐵啊，過嚟有咩好處，有咩壞處咧？好處就係方便咯，市中心；壞處就多咯。佢係好慢嘅，嚴格嚟講咧，其實佢應該係和諧號改天嘅咋，佢係可以嚟得到香港嘅。尤其去到東莞南後邊嗰段咧，降速降到175公里。咁如果係高鐵嘅話咧，喺廣州南站咧係快好多，去到300嗰陣時350嘅。咁所以咧，各位觀眾就識得揀啦嚇！你哋如果要翻廣州嘅話，唔想行嚟行去，你住得又近東站嘅話，咁係可以考慮呢個嘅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強烈不推薦咯。我寧願坐巴士啦，101蚊，唔知人民幣定港紙係唔重要啦。210啦，我今日坐落嚟係230啊，好似係，我都唔記得，太貴。對面有一檔清湯牛腩，睇法幾好喎。但係咧，而家呢個時段啊，都係人哋食晏嘅時候。如果走去餐廳裏邊搞震，好似唔係幾好喎。但係咧，睇上去咖喱喎，46年歷史喎，係嘛？好似幾好喎。其實啱先都幾好喎，嗰間唔算多人，但係咧，坐喺門口熱。好啦，啱先我詳細睇過地圖啦，原來咧喺我準備坐高鐵翻去西九龍站啊，咁嗰度有個大百貨商場嘅，係元芳啊，咁我而家應該過嗰度行下，睇下有冇啲咩嘢食，又或者喺路途上見到嘅啱食嘅就買啲啦。咁啊同埋咧，啱先我見到澳牛啊，哇！裏邊超級多人。唔好啦，唉！咁我3年幾4年冇嚟過咧，變化大又唔算嘅，因為之前咧始終都唔係話成日嚟呢度附近，都係喺沙田啊各種嗰度嘅啫。你話變化細咩？又都講唔出啦，都係啲車好快啊，條路好窄啊，各種咁樣咯。同埋感覺上咧，可能我喺而家呢一個地方啦嚇，感覺上咧好多內地遊客啊，因為咧即係我都有能力分辨得到佢哋係咪內地遊客嚟嘅，咁我都分得到邊啲係香港本土居民嚟嘅。不過咧，始終今日係一個工作日，今日應該係星期3啊嚇，所以咧再加埋咁熱，遊客唔多都好正常啦。尤其而家呢個時間，好多人都趕住去食晏，好多餐廳都full晒，所以咧你話要好似我喺廣州咁樣啊，哎呀揀間熟手啲嘅小店，使得錢又唔係太多，自己又中意食嘅咧，確實真係唔係太容易嘅。有好多餐廳咧裏邊都full晒喎，同埋唔知食乜嘢嘢咯，30零蚊其實都 OK 嘅。
咁啊金鋪呢條街全部都係金鋪，我嗰度間喎。咁另外咧，同我之前對上一次嚟啊，3年幾4年之前咧，睇見當時啊幾乎冇用國內嘅電子支付，咩微信啊、支付寶。咁依家咧，我見到好多鋪頭門口都有貼住係可以用呢兩種支付方式嘅。咁等陣我買藥膏嘅時候，可能會試下用支付寶，係啊，好似支付寶好啲嘅。同埋咧，同廣州好多地方唔同啦，佢就係會有好多唔同地方嘅美食嘅。譬如面前呢個咁，呢個應該印度菜嚟㗎嚇。根據地圖顯示咧，我而家行緊呢度應該係上海街。我見到前邊應該有間藥妝店嘅，俄羅納英呢啲應該都唔會有冒牌貨吧嚇。咁我就決定喺度買咗先啦。咁啊真係買唔到咧咁就又被表揚。藥膏我買咗粒可以用支付寶，但係最好現金。好，咁我哋沿住上海街呢度繼續行完之後往右轉，咁就到得到㗎啦。我發現咧話有好多餐廳啊，真係似你我哋廣州嗰種咧，佢係冇得俾你坐低慢慢食嘅，係需要你打包拎走嘅。咁同埋咧增多遊客嘅遊客區咧，又係好多茶餐廳，有好多遊客都係想入去嘅。咁咧香港咧原來同廣州一樣啊，都係有呢啲蒸點心嘅鋪頭嚟啊，廣州就都有幾間都做得都唔錯咯。咁所以咧同喺廣州一樣啦，都係揾個商場行下就最穩陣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中暑啊嘛。呢度有個茶餐廳喎嚇。通常咧我哋都想揾翻啲當地人食嗰啲，呢啲睇個樣你就已經知道應該唔似係當地人嘅茶餐廳吧。譬如呢個咁樣啦，咁你搜得到裏邊嘅都唔似係咯嚇。我應該係第一次嚟到呢一區嘅，好少會行到過嚟呢邊嘅。咁然之後百家士街我係去過嘅，僅此一次而已嘅啫。咁感覺上咧睇同旺角冇咁多人咯嚇。我老婆咧好怕嚟香港嘅，佢就話：哎呀，你去旺角唔去香港啊？咁我就會同佢講話，其實唔係全部都係咁嘅。呢條片我到時俾佢睇翻，佢可能對香港有一個新嘅認識咧。我哋行地下隧道過去。咁啱先我喺高鐵站出嚟嘅時候咧，西九龍高鐵站出嚟嘅時候咧，就係行呢個隧道。好啦，經過10數分鐘嘅步行咧，我終於嚟到面前呢個圓方商場啦，應該喺呢度吧嚇。咁咧點解我會嚟咧？就係第一啊嘛，第二咧呢度近高鐵站啊嚇。咁如果行過呢個商場都揾唔到好嘢食啊，又或者睇唔到啲得意嘢嘅話咧，我哋會翻高鐵站嗰度。啱先我見到咧，原來係有美食廣場嘅，就是這裏了。咁正如先頭所講咧，佢呢個商場開咗之後咧，我係未嚟過香港嘅，我唔知我有冇記錯啊嚇。最起碼我係第一次嚟，我入咗嚟商場呢度啦嚇，咁熱鬧嘅喎。同埋咧，我入咗嚟一段時間嘅，我見到咧都多遊客嘅喎，因為佢拎住行李篋啊。咁會唔會係有一個原因咧？佢哋係有通道連到過去高鐵嗰度啊！嗱，前面橙色嗰度啊，咁啊前面呢幾位靚仔靚女都係睇怕都係準備坐高鐵翻去內地啦吧。咁同埋呢個商場都多餐廳嘅，我一入嚟嘅時候見到有大家樂嘅定大快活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同埋仲有啲燒臘飯嗰啲咯，咁唔排除我會買嗰啲坐車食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好多賣衫嘅鋪頭啦。喺前邊咧，我仲見到有一個日式料理，似乎都唔錯嘅。不過裏邊咧全部坐滿遊客係嘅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個日式料理店咁樣啦。係啊，門口係要排隊嘅噃，旁邊仲有都已經係排晒隊，仲有檔食雲吞麵嘅，佢喺內地即係廣州啦係冇分店嘅，咁另外一家係有嘅，另外一家咧其實就真係不是那麼多人，因為價錢比較貴。但係我啱先見到前邊嗰家咧就好熱鬧啦，裏邊咧又係坐滿好似啱先茶餐廳裏邊咁多人嘅。或者我哋而家落翻去下邊一層再帶大家睇下咁
老實講啦，有好多嚟自香港觀眾，我諗嚟到呢度已經跳走咗㗎啦。但係你話啊，會唔會有啲海外又或者嚟自內地嘅觀眾咧？唔出奇嘅，係有嘅，我可以保證。咁啊，睇下坐高鐵原來可以翻到廣州都好方便嘅喎。咁嗱，呢度過去咧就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呢度又有好多賣香水嘅鋪頭啦。呢個係賣咩啊？賣藥材吧，應該係。咁啊，其實都方便。同埋，如果唔趕時間嘅話，大家睇下前邊啊，跨境巴士站喎，仲有，咁係咪可以坐到巴士翻廣州咧？不得而知，應該係可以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啊，瓊芳，我啱先見到咧排滿隊嘅，就喺下邊嘅啫。咁如果真係買唔到嘅，可能過翻去高鐵站嗰度睇啲人都夠方便嘅喎。你睇下幾大隻字寫住高速鐵路。不過咧，有啲可能內地遊客真係未必會知，因為通常我哋會叫高鐵嘅。咁啊，理解到啦，係啦嚇，繼續行。咁啊，再嚟咧，呢個啱先我亦都經過㗎啦。應該係10星吧嚇，我睇到嗰兩個字，唔知係咪啊？咁啊，飲茶食點心嘅，我見到係78蚊蝦餃咯。咁呢個地點同埋裏邊嘅裝修，其實我又覺得合理嘅喎嚇。我喺廣州啊，都食過38蚊一籠啦，未算。好，咁我哋沿住呢個方向繼續行。如果個瓊芳嗰度係太多人嘅咧，咁我就會翻去對面。啊，仲有啱先咧聽見有兩位靚女旅遊客啊，就話去前邊嗰度買漢堡包，係佢哋話我要買奶昔啊。咁喺廣州嗰間鋪頭我咪去過一次嘅，當時都係冇奶昔嘅。咁啊，又睇下香港呢度好似排滿人喎，係嘛？嗱，就是這樣了。因為我覺得嘅嚇。因為咧，我哋嚟到香港啊，好多時候啊，我哋係用唔到電子支付嘅，咁係要去 counter 嗰度俾錢嘅。就正如好似啱先我喺買俄羅那邊嗰陣都係啫嘛，俄羅那邊係唔會有自動購物嘅，咁但係好多餐廳都有啊，可以喺廣州好多餐廳都可以自己俾錢㗎嘛，咁啊，所以 counter 多人啲咯，嚇，食得好開心咁嘅噃，係咪？嗱，我哋就繼續行啦，穿過呢堆銀行之後咧，咦，前邊又有個餐哈根達斯，咁啊唔係餐廳嚟嘅，咁啊繼續行啦，沿住嗰個橙色標誌繼續行，咁啊希望過到對面有好嘢食。咁有觀眾又會問我話：點解你咁執意話一定係要買嗰啲飯盒上火車食嘅？其實以前係咁啊，以前我經常會嚟香港，尤其我老婆嚟得更多啦。咁當時我哋係坐火車嘅，坐火車去到羅湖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去大家樂買一個飯盒。咁廣州都有大家樂嘅啫嚇。但係咧總感覺咧香港呢啲好似好食啲嘅。咁事實上都係嘅，香港啲燒臘咧，我覺得某啲部位可能真係幾好下㗎啦。咁揾唔到啦，我哋去火車站裏邊睇下咧，又方便喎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咁啊穿過呢度半戶外一部分，咁啊到得到㗎啦，喺元芳，幾好喎。嗱，我哋落咗嚟呢度啦，咁啊呢度咧，可能就真係好多觀眾都未嚟過，因為佢哋唔會坐高鐵離開。喺呢度去廣州㗎嘛，咁啊美食廣場喺 B2嘅，我哋再落多一層。咁啊呢度咧都會有寫有啲咩食嘅，有冰室啦，有呢個飯好似幾好喎。好啦，經過不遠咧，同埋佢哋工作人員指引咧，原來呢度就有好多餐廳㗎啦。我已經見到有綠色咖啡廳啦，隔離仲有個唔知係食咩㗎啦。咁佢仲話樓上都仲有嘢食嘅，咁我哋就唔去嗰度啦。睇下如果萬一我哋去到啱先元芳嗰度，人太多喎，要排隊喎，你又趕住坐車喎，嚟到呢度又有冇好選擇啊？呢度係咁嘅，呢個係食日本壽司嘅。以前咧我都同個老婆喺香港喺深圳嘅時候咧係買過嘅，都 OK 好食嘅，但係咪呢個牌子我唔記得啦。仲有呢個海南雞飯，係咪？應該係美心嘅，我估係。咁然之後隔離呢度仲有個春水堂，應該係賣奶茶嘅，我估嚇。咁就咁定啦，就呢個啦嚇。餐咧我就訂咗啦。
咁咧係呢個燒味套餐69蚊，咁啊包一杯嘢飲嘅。然之後咧喺等緊餐嘅時候咧，我梗係醒目啦，訂埋個車飛啊嘛，係咪先？2點19分開車，而家仲有起碼40分鐘喎，咁我不如食少少嘢先啊！咁原來咧呢度都係可以食少少嘢嘅，咁你唔好大盤食，咁其實係得嘅。嗱，睇下個餐得唔得？美心應該可以㗎嚇。嗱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啦？咁啊有啲雲耳啦，有啲水果啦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仲有薑葱啦，一陣又話安檢，又話成咁樣樣，我第一次過唔識，咁啊唔知到時安檢要唔要成盒雞飯懟埋落去安檢，咁啊笑死啦嘛！按道理就應該唔使嘅，萬一要點辦咧？係咪先？雞比想象中好咯，係比想象中好嘅，係個汁唔算太多嘅噃，係啊，食個飽嘅噃。肉質唔算話勁靚咯，但係燒嗰種味道幾好喎。啲部位都係偏瘦多嘅啦，但係咧佢哋調味幾好，大多數咧都係呢啲比較偏瘦嘅，同埋要配飯咯，有少少鹹。最後試埋段燒鵝啦，咁啊以我水平冇辦法分別係燒鵝定燒鴨嘅，但最緊要好食嘅啫，揀呢個部位啊，肥少少。燒鴨就好似一般啲喎，可能我手神唔好，係啊。咁啊咁多件咧，其實我最滿意係雞喎嚇，真係比想象中好喎。個薑葱整得係 OK 嘅，好食啊！我最滿意係個雞嘅，係啊。而家我就去坐車啦，飛已經買咗啦，咁啊睇下翻去順唔順利啊？應該咧係呢個方向嘅嗱。其實佢嘅色用得幾好啊！呢一點我係好中意嘅，即係佢用橙啲色咧，你離遠就望到嘅咯。係啊，咁啊嗱，你一出到嚟呢度咧，呢度應該係車飛買車飛嘅地方嚟嘅，即係因為好多人一定係要現場買車飛啊嘛，應該就係呢度。但係暫時咧，我未見到有自助機，可能有我係睇唔到嘅啫。咁咧喺呢度係可以去到呢度啲地方嘅喎，汕頭啦、廈門啦、南寧東啦，各種都去到嘅噃。不過我估㗎咋嚇，佢應該唔係直達嘅，佢應該要轉線嘅。至於前邊咧，就係自助通道啦。嚟到呢度我就先停低部機先，上到火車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嗱，所有海關咧我過齊啦。咁啊而家咧最後就去坐高鐵。喂，呢度多人嘅喎，我係分配咗7A 嘅，你睇下，好嘛？咁啊仲有10。G6558開往廣州東。嗱，叫我啦，已經開始。但是咧，佢緊張嘅喎。感覺上呢度嘅車站唔夠廣州東站大，咁啊，但係都好便捷，多嘢食嘅。當廣州東站係冇嘢食。